充電嗰邊其實佢都幾出色嘅喎，你睇呢張凳幾靚，有個 B 字喎，係，好似人哋嗰啲 Brabus G Class 咁樣。 Smart 好似冇乜好大陸嘅味道啊，雖然大家知道係大陸做嘅呢架車，係好癲嘅大佬。話咁快 Smart 又喺香港出另一個新 model 啦。上次我哋試咗嗰部叫做 #1，係咁就有普通版同埋 Brabus 版啦。咁今次咧呢部就唔係 Two 啊，唔知點解冇咗 Two， 直接就去咗 Three 啦。呢部就係 Smart 嘅 #3，#1就係一架比較 boxy 啲嘅 SUV 啦。咁呢部咧就好似係一部斜尾啲 coupe 車尾形狀咁樣嘅，似啲 Sportback。係啦，冇錯。但係呢個其實我今日見到咧係一個視覺上嘅騙局嚟嘅啫。你睇到佢嗰個斜尾咧喺側邊睇啦，好似真係幾斜嘅。但係你留心啲咧，其實係因為個後尾窗一路拉咗一條黑色線咧，去到車尾收到好幼，咁你就會感覺好似一路上落去。實際上個車頂咧就唔係真係咁斜嘅啫。如果你計翻成架車嘅 size 咧，咁 #3 就會比起1長咗啦，去到4.4米以上啦。咁同埋佢個 wheelbase 亦都拉長咗啦，多咗35mm，然後成架車亦都闊咗啲嘅。不過咧，佢相對就會撳翻扁啲，咁所以成架車你會睇落去個形狀上好似再扁平啲咁樣啦。真係有啲 coupe 嘅樣咁嘅。係啦，形象上係咁樣嘅。咁坐到入嚟車廂，你都會覺得係 headroom 冇 #1咁高嘅，因為佢真係一個 box 咁樣形狀啦。咁呢架其實都正常嘅。唔記得邊條片啊？有 comment 話你講個後座 size 又唔講自己幾高。好，我今次講翻。我以為人哋知嘅添。係咧，我都以為你哋知添。好啦，我咧就唔夠1.8米嘅，1.79米到啦。係。咁我坐咗入去，我覺得個 headroom 係 OK 嘅，即係都仲有差唔多4-5隻手指位嘅。然後 legroom 咧，因為成架車拉長咗嘛，咁所以膝頭前邊咧個空間係幾好嘅。係。不過有一樣嘢要留意啦，就係呢架 #3咧個後排座係唔可以前後移嘅啦，已經。哦，係，冇錯。係 fix 咗啦，因為#1係可以前後移嘅。咁大家就要留意呢樣嘢。不過佢較嗰個椅背嘅斜度，我覺得係啱啱好嘅，坐落去幾舒服嘅，同埋大髀都晾得住。咁同埋後座有冷氣出風口啦，下邊亦都有2個充電口啦。佢頭頂咧就係一個好大嘅玻璃天幕，係由你個頭頂一路殺到去後座個頭頂過埋㗎啦。咁呢個玻璃天幕咧就其實 #1都有，不過咧 #1就有個簾，係咯，佢呢個就冇簾嘅。我都諗唔明點解會冇嘅。我相信係因為佢稍為弧形啲啊。咁如果你做個簾係有啲難做嘅。咁如果你要就個簾，可能個天幕就冇咁大啦。咁天幕大就叫做通透感高啲啦，不過佢因為冇咗個簾，同埋佢本身都真係比較透明啲嘅，比起啲 Tesla 佢仲透明啲。係啊，所以頭先我哋晏晝食完個 lunch 翻嚟咧，你 feel 到車廂真係幾熱㗎。我攞喺手上去掂一掂咧，辣手嘅。所以如果你買呢架車，我覺得嗰個隔熱紙都必須要貼翻上去啦。但係咁喎，而家前座有冷暖燈。啊係喎，呢個得意喎。係咯，反而 #1係淨係得熱燈嘅啫喎。係啦，呢部係加埋通風耳嘅。係啦，所以呢個又加翻啲分喎又。都係一個賣點嚟嘅，我幫你開啊。除咗啲凳啊、後座空間，基本上其他嘢就差不多嘅。咁我都係嗰句啦，我覺得Smart 今次做#1、#3。嗰啲質感啊、設計啊，其實都真係幾似 Mercedes 嘅 A Class、B Class 嗰類嘢嘅，個感覺係幾好嘅。咁不過有一樣嘢我都係未熟悉㗎，呢個中控咧其實個 mon 幾大嘅，亦都反應唔錯啦。今次就冇咗隻狐狸啦，今次就變咗隻豹啊！嚇，佢每次都有隻動物喺個頭噶嘛。OK。咁 anyway，咁佢入邊咧其實function 係極多嘅，即係控制晒所有嘢㗎啦。你見到實體掣係幾乎冇嘅，下邊呢一排都係 touch 嘅。某程度咧，我會覺得都真係需要時間去學習點樣用呢套嘢，因為 function 太多啦，頁面又好多啦，可以教嘅嘢亦都好多啦。我直頭唔篤喎，你唔篤，有㗎啦嘛？有佢啦，係有發現有咩問題先篤落去。係啦，最重要有幾個掣咯，你要教呢個 driving mode 啦，跟住教下啲 regen 嘅感覺啦。但係呢個 drivetrain 同 #1應該係一樣。其實就一樣嘅嗱。就算我話佢 wheelbase 長咗咧，由底盤開始都係同一樣嘢嚟。頭尾 TMS motor 啦，
咁呢部係 Brabus 版，輸出都係同 #1 嘅 Brabus 版係一樣。咁所以無論電量啊、摩打啊嗰啲都係 share 共用嘅。咁最主力嘅分別就係個形態啦、size 啦，同埋 Tiling 咯。呢個 Tiling 係大啲嘅，呢個係20寸 Link Brabus #1 咧就19寸。冇錯。呢架車嗰個定位係竭盡所能係要快啦。你睇佢個形狀咧，你都知道佢嗰個風阻應該會比起#1低啲嘅。咁所以我哋估計啦，因為咁嘅原因，令到佢嗰個 range 稍微多少少啦，多10幾公里咯。係啦，410幾公里。但係其實佢哋重量係分別不大噶嘛，好似多10公斤嘅啫。咁所以我哋估計啦，係因為個風阻嗰方面可以令到佢個 range 拉長少少啦。不過都係好些微嘅差別啫。係啦。不過講開 range 咧，呢部400幾公里啦，充電嗰邊其實佢都幾出色嘅喎，因為 AC 充電佢可以去到22 kW 嘅喎。如果你有本事裝一個32A 3相嘅交流電 AC 充電，係咁你就可以3個鐘頭。3個鐘頭都差得滿咯，佢嚿電又唔係咁大，0至100 3個鐘，好快。不過唔知大家有冇朋友係真係喺屋企裝得到3相32A 嘅電？我未聽聞過，可能真係要啲新啲嘅工廠大廈應該得，係咯，或者新啲嘅house 啊，即係啲電纜係啱啱鋪嗰啲咯。呢架車咧齋上嚟，我硬係覺得同架 #1 係有少少分別。我覺得都唔係少少啊，都幾明顯嘅分別。Brabus Mode 咧，我哋係唔太適應嘅，因為好敏感啊，好型，樣嘢都好敏感啊。係咁，反而上次喺大帽山試嘅時候，我哋用翻 Sport 就自然啲嘅。今次呢一部我就係覺得，無論 Brabus 或者 Sport 或者 Comfort， 好追腳啊，個油門個意思係變我1-2 mm 嘅感覺就 regen。我唔知點解啊！嗱，我哋 regen 已經去到 medium 啦，已經唔敢較個 high， 更加唔好講到係嗰個 S pedal 添啦。認同嘅，佢今次係無論 regen 啦，定係油門去起油俾力嘅反應咧，都有啲急啊！兩樣都有啲急啊！呢個 regen 嗰個效果咧，我有少少思疑係同個 Tiling 有啲關係，因為真係 unspun weight 係唔同咗嘅個轆。其實你知 regen 就靠轆個轉嘅啫嘛。你大1寸嘅 link 好似好小事，但係大1寸嘅係金屬嚟嘅。呢套 link 睇嚟都唔係一啲輕量化嘅金屬啦。OK， 係有晒斤兩嘅金屬嚟㗎啦。所以成個 Tiling 我覺得佢換咗大 link 之後係重咗，但係嗰個 regen 嗰個 tuning 冇因為個大 Tiling 而改變。司機個右腳真係要練得好精純先得。咁當然你踩落去嘅力量喺 Brabus Mode 係又係嗰種砰一聲就嚟，係澎湃嘅力，你知佢好多㗎啦。係啊，即係佢唔係同你客氣嗰種嚟㗎啦。而家好多 even Tesla 都轉咗將嗰個最勁嘅 Mode 稍為溫文少少。但係呢架無論係1或者3喺 Brabus Mode 都係癲嘅，都係一嘢掟晒俾你。係務求撞爛你啲內臟嗰種感覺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好中意呢種嘢，其實就好快，真係好開心嘅。係，同埋佢又可以教嗰啲模擬嘅 engine 聲啦。係咯，而家一路咕咕咕喺度，你想踩大聲啲俾大家聽下。其實高速少少係可以接受嘅，高速反而易控制啲嘅。係啦，高速少少嘅聲係舒服少少，油門亦都易控制啲。regen 亦都感覺自然少少，即係似乎佢個 regen 冇因為你用緊唔同嘅 mode 而改變咯，佢都係用緊同一個 module 去行晒咁多個 mode 嘅 regen 咯。咁變咗你喺慢車嘅時候就好難控制啦。但係當你速度高嘅時候咧，反而個 regen 嘅感覺一收油嘅時候就自然啲，係自然啲。或者咁講啦，簡單啲就係佢嘅 regen 係偏大力嘅。係，因為你用同一隻腳控制油門同 regen 噶嘛，係，咁所以佢能夠做到嗰個 spectrum 就唔可以太寬。係，你無論俾油同縮油出 regen 都係要好細嘅控制，先至可以做一啲 linear 嘅反應。咁又得意喎，佢有4個 drive mode 噶嘛 ，eco 啦、comfort 啦，係每撳一下佢都 drag 咁樣 ，sport 啦4個 mode。咁呢4個 mode 又唔跟個 regen 嘅，即係 regen 係另外教嘅。係啦。咁同埋咧，佢亦都有個軚盤嘅重量可以揀啦。
咁亦都係唔跟個 driving mode 嘅。呢啲都係要獨立 set。咁嗰個 driving mode 究竟 set 啲咩咧？主力就係佢嗰個輸出，係啦，同埋你嗰個叫油門反應啦。咁因為佢都冇電子避震噶嘛，即係能夠 set 嘅只能夠係動力嘅啫。咁基本上咧，就所有嘢都係好 individual 嘅。即係呢個 drive mode 係攞嚟 set 動力，跟住 regen 自己校，steering 嘅重量都係自己校。我會覺得 #3 就係廠方主力係想去做得成架車 aggressive 啲，即係唔單止係個形象嘅，無論係你揸出嚟嘅感覺啦。同埋個真係應對路面個反應咧，佢都係比較偏向 sporty 啲嘅。所以你講得啱啊，揸得快嘅時候咧，佢係反而自然啲嘅。even 去到懸掛咧，呢架都係實淨啲，係個行程短促啲。#1 咧就會稍為個行程長啲嘅。上次我喺大帽山試，我就反而嫌嗰個行程長得滯。咁但係呢架車咧，就基本上成個行程係再實淨啲嘅。咁你會 feel 到跑起上嚟咪過癮啲咯，即係好似再撐啲啊，支撐力強啲，好啲咯，好啲咯。我一路都覺得其實呢架 Brabus 無論係1或者3，佢成個 tuning 係用力量去感染啲用家咯。係，但係你話真係好 handling，上次我哋喺大山試嘅時候，其實都唔係好啱佢跑。佢 set up 上未係真係 Brabus tuned 咁樣去做咯，有 Brabus power。係啦，但係就未係嗰種 tuning 嚟嘅。咁當然佢成個 package 靚好多啊 Brabus 就係咁成個 package，我覺得呢件事係即係佢最醒嘅地方嚟。其實佢係一架叫做中價位啦，或者甚至係偏平價位嘅電動 SUV 啦。咁但係當你由 Smart 呢個名再掛咗個 Brabus 上去咧，加埋車廂入邊你眼見到嘅一啲特別嘅 trim， 你就會覺得個吸引力真係強咗嘅。而喺一個營銷嘅角度上，佢係好成功嘅。你睇呢張凳幾靚，有個 B 字喎，係好似人哋嗰啲 Brabus G Class 咁樣。仲有 Beat 喇叭，係啦。咁連今次呢張凳咧，其實我覺得都幾靚仔嘅。佢係 sport 凳啦，叫做又有啲絨邊啊，夾一啲應該人造皮啦，上面仲整幾粒窩釘喺度。係。咁嗰啲係 style 嘢嚟嘅。呢啲就係我覺得佢哋形象上做得好好嘅一個部分咯。喂，不如你嚟啊喂！好啊，好似有腳想唞唞，係咪？咁頭先反覆試咗幾次咧，我就揾到一個比較叫做揸得自然啲、得心應手啲嘅 setting，就係校翻一個 sport mode 嘅輸出啦。軚盤咧就校個輕啲嘅軚盤，因為佢校到最重咧都真係幾重，而嗰個重又好似係唔係太自然。regen 就唔好 high 係好難控制嘅。OK， 就 keep 住用 medium 就 OK 啦。咁呢個我就係覺得自己揸得最舒服嗰個 set up 啦。咁如果同 #1 比咧，我會覺得呢架個實用性可能仲稍為高啲啲。點解咁講咧？首先後座係大咗少少啦，大咗少少係啊。咁同埋咧，佢係尾箱都大啲嘅。如果你就咁打開個尾箱咧，你會見到個地圖好似好高咁樣。但係你揭開之後，其實下邊有一個都幾好用嘅暗格嘅。咁車頭都有一個暗格嘅，不過嗰個就真係幾細啦。我懷疑插電線都未必擺得落。咁仲有樣嘢幾得意嘅，就係頭先我哋去揾開尾門嗰個掣咧，揾咗好耐我開唔到，唔通冇掣嘅？聲控嘅，或者腳踢嘅，唔通係啊？都唔 work。咁原來佢將嗰粒掣咧隱藏咗喺 Smart 個 A 字嘅中間。咁呢個都即係幾有 gimmick嘅設計嚟嘅。起碼大家揾到之後都笑得幾開心咯。但係價錢上咧，你知唔知幾錢啊？我唔知喎。未正式出喎，好似話唔會超過40萬咯。OK，傳聞係咁講咯。咁即係同部 #1 嘅 Brabus。咁如果係3萬內嘅 difference， 唔知你哋會中意邊個形象多啲啦？我就中意呢一部多少少嘅。呢部瀟灑啲嘅，你唔講？瀟灑啲啊？係啦 #1 唔係唔好，即係，但係佢係一個好 box 嘅一個 SUV 咁嘅感覺咯。我如果你講形象，我反而覺得 #1 突出啲喎，即係有 character，你一眼望落去就知係Smart 咯。哦，因為而家就咁睇個車尾，以為係咩啊？Macan 啊？有啲似 Macan 啦，因為佢有隻高身嘅尾翼仔啊嘛。又有啲似 GLA 啊？有啲似嘅 EQA 啊，有啲似 EQA 嘅。
咁就冇 Hatchet One 嗰個形象咁突出反而。不過無論係 One 定係 Three 咧，我覺得設備上都相當充足嘅，即係你講得出嘅嘢基本上都有。佢連呢個 Head-Up Display 都有埋啦。咁以一架叫做車仔啦，未係好貴嘅車，都幾齊嘅呢啲嘢。齊到係以往30零萬、40萬嘅汽油車係冇可能有。我諗呢個亦都係Hashtag One Brabus 嗰陣時賣得咁成功嘅其中一個原因。哦，都係嘅，都係嘅。即係佢啲嘢好啱用同好齊啊，咁啊空間又好似好好用咁，個樣又唔係咁傳統咁，幾樣嘢加埋。都係嘅。仲有一個 point 我覺得都幾重要，點解咁受歡迎就係 Smart 好似冇乜好大陸嘅味道啊。雖然大家知道係大陸做嘅呢架車，係吉利嘅，係啦。咁 Smart 本身唔係咁，哇！佢揼我，佢揼你啊？佢揼我，幫做到嘢喎。係啊，前面有架單車喺度，上緊斜。係。咁呢架 Smart 一見到就揼我啦。即係你完全冇踩 brake 嘅頭先。我有踩，我已經印住 brake 㗎啦。係啦係啦，印住 brake。但係佢再幫一幫。佢再幫我。哇！佢真係好謹慎啊！呢部車真係謹慎到不得了。咁喺 safety 嘅角度係好嘅。係。咁講翻啦，因為國內做好多車其實個樣好接近。係啊，佢哋有一個 trend 嘅。係啦，佢哋有自己一套嘅設計嘅 logic 喺度嘅。嗯。咁但係 Smart 係044係唔同嘅 ，even 佢係吉利廠嘅其中一員。咁所以個感覺就係你唔係咁同類化咯，揸緊嘅車。哦，可能因為設計嗰方面真係交翻俾 Daimler 嗰邊主導多啲。係講多少少我哋快叉嘅感覺咧，我都係覺得對應佢咁大嘅扭力、咁大嘅馬力咧，個 setting 唔似係一個好 sporty 嘅 setting 啊，成個底盤。如果以感覺嚟講咧，你想即係 push 呢架車咧，係你會有少少未夠信心啊。係啦，係未夠信心嘅。400幾匹3點幾秒加速又好吸引嘅，好吸引，大家都明嘅。冇錯，你嚟一腳嚟睇下，係好癲嘅大佬。係啊，而家係 sport mode 嚟嘅啫，都未 Brabus。呢樣嘢你唔好話，有啲人會鬧，但係好多人就係因為咁買嘅。咁最後講埋俾大家知啦，呢部 #3 咧就暫時唔會有普通版嘅，淨係得 Brabus 高性能版本嘅，即係只有最勁，所以得呢個選擇嘅啫。呢一個 cat 嘅電動車或者呢個價位電動車咧，最近都幾多。Model 3都係呢個價位啦 ，Performance 都係呢個價位。係啦 ，Performance 係呢個價位，但係唔同車型啦。係兩樣嘢嚟嘅。係啊，真係好難揀啊！大家留言話俾我聽，你點揀啊？好啦，咁大家記住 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撳嗰個 subscribe 掣啊，好多人未撳㗎。嗯，我見到好多睇片嘅人都唔係我哋 subscriber 嚟嘅。係你係 check 人哋啲背景啊？係啊，梗係睇下個後台㗎啦。哦 ，OK， 記住咁啊。OK， 好啦，拜拜。